大家好！哇，今日好特別啊！知唔知咩叫做 EMS Training 微電流健身啊？今日嚟咗 TX Club Wellness Hong Kong 哇呢個 centre 啦，就喺上環某商業大廈入邊咧。入地見到阿 J 啊，哇！講明先啊，我冇收廣告費啊！我完全嘅時候咧，因為就認識阿 J 嘅呢個朋友嘅時候，我非常尊重佢呢個創業精神，20分鐘啊就減成磅嘅脂肪喎！嗱，好幸運第一小弟咧，呢個脂肪唔算太多，1磅脂肪等於3500卡路里啊！佢話減唔到1磅脂肪都會增加肌肉喎，講緊係嘛？咁所以咧，阿 J。不如講咁多嘢嘅時候咧，嚟個 before and after， 實質上做一做呢個20分鐘運動俾你睇睇。OK， 睇下係咪真係有料到減成磅脂肪3500卡路里喎？講緊冇問題。好，不過係幸運地你摸下小弟嘅時候啦，呢件衫咧都我脂肪唔算太多，所以應該我就減唔到1磅脂肪。但係減唔到1磅脂肪咧，都會增加肌肉喎，係咪？起碼啦，你脂肪唔多，咁啊肌肉度點樣都會有嘅咁樣。呢個咪擺翻你度呢個，會唔會得唔得？收唔到聲音，得唔得？夾翻個嘅，我驚收得唔清楚，收得唔清楚。好啦，好，之後咧20分鐘嘅運動，再加20分鐘叫做 infrared 嘅 sauna， 呢一個係 live 嘅，真係 before after。喂，你講 before 先，而家 before 點啊 ？before 咧，我哋要上磅啦，咁我哋要睇個數據啦。睇完個數據之後咧，咁個磅喺呢一度嘅。咁一陣間我哋會做晒之後，再翻嚟轉頭，再學多一次嘅，得唔得？好。咁而家就嗱，今日你要做嘅嘢咧，就比平時簡單啦。屋企都冇咁簡單啦，就2樣嘢啫。係 OK， 咁全程咁樣做。咁身後面咧，我就會去做我哋 get ready 先。咁你哋預備下可以睇其他嘢先。但係使唔使上磅先㗎？而家要 before， 因為 before after 嘛 ，before 係咪上磅 measure 一下先？好啊，上磅係咪應該要啊？要嘅。我整個聽你 instruction 啦。好，咁而家仲要上磅先。係。好。咁我企上去咯喎。OK， 好啊。咁啊，再拿住呢支嘢係嘛？係。咁啊，撳落去啦。所以我而家就 measure 74.8 kg。Yes。OK 嘅啦。放翻低，好啊。係啦。唔知標唔標準啦，不過再嚟。咁咧，稍等啦。咁我哋會睇下個數據先。咁咧，借一借個電話啦。係啦。咩？即係代表咩數據咧？而家就嗱，而家咧 ，Aaron 咧近排啊，74.8公斤，裡面咧有37點幾度，38度啦，肌肉嚟嘅。係。其餘脂肪咧就8.4。咁你好 fit 啦，咁睇埋先，即係我哋通常講百分比咧，你11。咁一陣間我哋都會睇呢一個組合咧，喺最終成個 report 咧。我哋會睇翻出嚟個對比嘅，希望有個明顯校對。試下啦，喐咗先，唔好講咁多嘢。講咁多冇意思。好，喐20分鐘，再加20分鐘嘅 infrared sauna。但係咧，真係20分鐘時間，聲稱啊會 burn 1磅嘅脂肪。但係當然啦，大家睇到而家真係有料到嘅時候咧，記住揾阿 J Wong 啊，咁啊個 WhatsApp 電話號碼打埋喺度，2種方法可以幫到佢啦。你可以嚟幫襯佢啦。每一次嘅時候5嚿水有找喎，佢話大概係咪20分鐘運動，20分鐘呢個嘅 infrared sauna， 總之50分鐘啦，搞掂嘅時候，每一次就500蚊有找啦。或者你甚至乎咧，你想投資啊，佢想開多好多分店添嘛，你想做嘅投資者，哇！幫助佢，唔係幫助佢咧，幫助你自己咧搞呢盤生意嘅時候，直接可以揾佢，唔知投資幾錢啦，咁你直接揾佢自己傾啦。當然租鋪嘅時候記住租我哋跟興嘅鋪啦。OK， 我哋嘅鋪已經係最靚嘅鋪啦。呢啲好似快剪咁啊！喺條街度可以開好多檔嘅時候，入到嚟20分鐘搞掂嘅時候咧，就減1磅嘅脂肪，再加20分鐘嘅 infrared 嘅 sauna， 所以佢都有個願景啊！街上面咧有好多呢啲嘅鋪。好，嚟啦！我強調我冇收廣告費啊！我完全咧認識阿 J 呢個朋友嘅時候，覺得好有心做啊！咁啊，年輕人創業真係多多支持啊！好，垂低手先啦。好，停起好。嗱，有啲逼㗎，嗱，留意翻成個感覺，唞氣咧，一開頭會有少少困難啲嘅。好啊，係啦，咁啊，所以有部分有啲人啦，譬如如果真係好有興趣嘅，但都要留意有冇心臟、高血壓呢啲問題，我哋都係避開要唔做得嘅。OK， 好，手打開先。高血壓啊，心臟有問題都唔得嘅呢啲。係啦，咁我哋冇去 take risk 啦，因為我哋都係啲我哋想做你生意嘅。好 ，Aaron 挨後先。好 ，OK， 係啦，我哋都想做生意，但係都要顧及啲安全，會守則先嗱。好，但係上嚟因為着件衫好似我咁都要緊幾一套衫㗎嘛。係嘅，你要一套新嘅衫嘅。明白。OK， 不過個啲客上嚟咧，佢話個感覺而家好似一個鬥士爭副眼鏡，係啊，爭副黑超。其實有嘅，應該嗌你哋戴埋黑超。好，企高趌。企高。
好 OK 成個前咧好似 bungee jump 咁嘅 get ready skydiving。好，隻腳企闊少少啊。 OK，跟住啦，嗱，咁你諗下啦 ，Aaron， 你而家着上身有咩感覺啊？話晒你第一次，幾重下咯套嘢都，同埋緊唔緊啊？緊身好貼身嘅。咁你諗一諗，咁貼身去再有電行住嗰陣時，咁喂，你細仔未試過？其實我所有嗰陣時我有啲驚，我呢隻人未試過。所有嘅鬼鼠位其實都係冇得走嘅，你知唔知？而家仲有呢個 EMS training，就叫做微電流健身。記住微電流健身就揾阿 J Wong 啊，喺呢個 TX Wellness Centre 呢度。嗱，氹住大家先，因為佢係微電流嘅，咁一陣間其實有幾電啦，你自己要感覺下啦。好啊 OK 但係咪你會解釋個道理喺邊度啊？點解20分鐘能夠可以 burn 到等於4倍嘅運動量 burn 成磅嘅脂肪3500卡路里喎？但係背後微電流係咪有幫助到？你睇一路做一路講啊！會，呢個冇問題，因為你下一分鐘咧你就會知嘅啦。呢個問題可能會自己答翻自己嘅。OK，咁我孭住個咪係咪冇問題嘅 ？OK， 應該 OK 嘅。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唔會電到個咪喎，唔知點啊？係，希望唔好爆炸。咪就唔使驚，個人就希望頂得住，唔好爆炸。好啦，去最後 last step 啦。咁我哋阿 Aaron 平時有冇做下手嗰啲運動啊？有，我就周身都有做噶啦。不過唔係話我又唔係好重嗰隻啦。我由朝到晚基本上每日都做起碼1個鐘噶啦嘅運動。我通常而家係咪20分鐘跑步、20分鐘單車、20分鐘 upper body 咯。即係有 weightlifting 㗎嘛？有，但係唔會話好重嗰啲咯。手叉腰，因為好重啦，我驚整親身體啊。我又唔係要超大隻先 ，kick back hold 住啊。好。咁你成件事每一刻咧，每一個位其實都要有咁 secure 到嘅。哇，係！如果唔係個感覺咧，係呢個第一個分別啦。第一個分別好多人都唔知啊。咁我哋少少講少少自己分別啦。因為其實呢樣嘢咧，我哋唔係 not the only one， 但係咧個分別就話我哋點樣 operate 件事咧。頭先答翻你啦，點樣可以做到咁短時間成4倍槓桿咧？嗱，留心聽。你個情況就等同於咧，好似普通嘅自身體操，不過好似加咗 steroid 㗎。咁你理解到成件事得唔得？steroid 我有冇用過啊？你有冇用過？大家都冇用過係咪？但係 steroid 中文叫咩？叫嗰啲類固醇。類固醇係啦，咁大家就可以我最忌呢啲嘢，總之我 natural 啊，所有咩 supplement 我都唔得㗎。OK， 咁啊有啲氣氛就可以開始㗎啦喎。好啊 ，OK， 咁。喂，多謝而家揸機嗰位啊，大家望住，係啊，叫 William 啊，就係呢個 Infrared Sauna 嘅供應商啊，哇，好多謝佢啊，呢個我哋嘅供應商，半專業嘅攝影師啊，好，咁啊 William 唔該，有冇 get？我聽你意思啊？20分鐘啦係嘛？咁樣就 Yes ready。你話啲人都係20分鐘頂半個鐘頂唔順你㗎？半個鐘頂唔順啦。OK 好，因為第一個 position 你一定要識嘅，頂住個波先，合住個波嗱 ，without a finger 唔要手指嘅 ，hold 住打開晒。好，咁你盡情去 squeeze 個波啦，唔好用到啲手指就得啦。好 ，get ready 咯喎。哎呀，哇！喂，真係有電，好勁啊 ！OK， 好啊，開始我哋向前推。OK， 係啦，先來回先。嗱，好簡單先，冇咩 skillful 嘅嘢，個個都唔會唔識㗎啦，係咪？真係電喎，喂！係啦，咁你又問下啦，我哋要真實啲嘅，個電最緊要係邊度電先？周身都有咯，周身都有係咪？周身都有，真係感受到個電喎。呢個係 Aaron 咧，係同我嘅客都有個分別嘅，因為原來有人唔係周身電嘅，係咩？原來有嘅喎，所以你嘅分別就話你有運動開，你平時你今朝幾點起身做運動啊？今朝7點零啦，7點零啊！哇，咁啊點解啦？我女吵醒我嘛。咁啊 Aaron 好彩有個女啦，有一個好好運動習慣先。係啊，嗱，試下 Aaron 推旋少少嘅，呢個就係你嘅 direction 好唔好？咁我哋要有一個 follow through 出去嘅，咁跟進個動作好唔好？咁你 sure 呢下點解咁做咧 ？hold 住啦，我會 resist 你嘅，得唔得？push up 咧，咁你 feel 到呢度都會多咗啦，胸口多咗啦，然後慢慢嗱，我哋翻去嘅時候咧，而家我哋推住大家，你試下讓一讓我入嚟。OK， 嗱咁啊太多咯喎，再嚟講就變咗係你讓我。OK， 我再嚟翻，跟住就我讓你。好，我讓你，你讓我。好，咁有一個 resistance， 原來唔係單單咧，喂，靠電就死㗎啦。好，你冇咗個 coaching 咧，呢個就係個分別啦。好，嗱試下啦，我會隨時會放手喎，你要唔好 lose balance 喎。Ready 啊
perfect 係嘛，你就要做呢樣嘢啦。嗱，因為你一路做啦，我會加多少少嘢俾你噶咯喎。好，哇，真係 feel 到啲繼續，真係繼續去。係啦，喐咧我就 OK 啊！你靜企喺度咧，我 feel 到啲電好勁。冇錯啦，因為我哋下一個電流咧個原理係叫 square form。OK 啊，太過複雜啦。咁簡單來說，你而家就好似頭先，如果你停喺度同喐個分別咧，係令到你個 pulse 咧全程傳送係明顯啲嘅。咁呢啲係家用版做唔到嘅嚇。係呢個喐就舒服好多，總之停喺度。冇錯啦。就 feel 到啲電好勁。咁試試咯，Aaron，我哋試下舉高手咯喎，舉上嚟先。好 ，hold 住。嗱，你比較少做嘅嘢就係咩咧？個胸口見你薄啲嘅。係。嗱，試下向住個心口，嗱 hold 住先 ，stay 喺度先。我哋 adjust 個 position， 係。然後見唔見到個天花板呢個 ceiling 啦？係。斜斜地 incline 上去。OK。啲 incline 翻嚟，嗱，記住啦，我哋做嘢唔好做一半啊！即係好似咧，你平時你嘅商鋪生意肯定啦，係咪？即係大力咁樣推啦，你都係推直嘅，推直 OK。做嘢做一半得唔得？翻嚟，再推直，翻嚟。推直慣咗咯喎，係咪？係啱啊！嗱，我哋加多少少嘢，一路做習慣，打開耳仔聽啦。將個胸口加個元素挺起呢下，再推嘅時候咧，停喺上面。我哋做一個咧相反，窩住個心口，然後挺起心口。嗱，借呢個少少位咧 ，feel 埋個背脊。而家咁個攞督住嗰個位啊！係啊！你試下谷實個力同我對住，對一個對抗嘅。係啦。咁你成件事，哇！原來咧嗰個力咧係要由裡面逼向外嘅。我哋大概維持呢個姿勢。嗱 ，Edwin 咧望一望個鐘，見唔見到啊？睄一睄，有20秒。係。嗱，我想 set 個 challenge， 20秒做10下得唔得？20秒做10得，make sense 啦，係咪？嗱，我唔係要做多，做多。而家俾做2下。我要你 control 2秒做1下。嗱，咁就過多啦，再嚟個。嗱，我哋試下 1,000 2,000 1,000 2,000，你要 control 做啲 control 嘅嘢得唔得？1,001 ，yeah， 繼續，最後20秒。好啦，嗱 ，Aaron 做啲型啲嘅動作啊嘛，我哋直播緊啊嘛。嗱，我哋一隻手擺為 hold 住個波得啦，嗰隻手打開，唔該。係啦，一個舉高，一個打開。OK，係啦。咁呢個攞嚟做咩？你舉高少少，舉到耳仔隔離嗰度。OK，嗱，舉上嚟，舉到耳仔。hold 住咯喎，唔喐嘅。嗱，你而家試下 counter 翻個力，係，再舉翻直個耳仔。好啦，而家你做呢個姿勢啦，我哋個 one arm single squat down， 嗱 push 住我嘅 up again down。嗱個 challenge 就話啦，任何中意挑戰嘅人咧都啱玩啦。點解咧？你而家係咪好難伸直？好難，繼續一定要做。喂，伸唔到，一踎落去點伸啊？伸唔到啊！踎落去伸唔到，哇！要貼住個耳仔啊嘛！哇！再加緊電而家。誒，你知啊？係啊，可唔可以講到啲講到嘅邊個位啊？成身都係咯。你要嘗試去逼自己講到出嚟。心口咯，肚咯，肚臍咯。冇錯啦。個腹部啦，個背脊啦，咁個腰咯，全部電都多咗啦。嗱，我哋堅持多一陣啦。你講得冇錯啦，中10樣中咗8樣噶啦。嗱，做一個大髀咯。我要俾你 understand 咧點樣啲4倍乘出嚟咯喎 ，Aaron。哦，你而家明唔明啊？你一路做你有 up 嘅地方，佢唔係少少同你打招呼，係每一個位都係好對等嘅，對等地 work out 嘅，得唔得？係，你要做呢件事。Get ready， 最後 last chance，last one，ready，switch other side。OK， 之後一樣要企。係啦，睇下呢邊可唔可以舉得更加好啦？因為你係咪 right arm dominant？Right arm。Yeah，perfect。先嚟，咁啊，好，高啲。哇，伸直，個樽喺個 ceiling 嗰度。Let's go， 繼續。嗱，隻手 push 我啦 ，counter 翻 ，chest high 啦。嗱，你有咩名？坐咗前面叫做啊？喂，即係彭于晏嚟嘅喎，佢型好多，表情管理一下，哦，盡量鬆容啲 ，OK 啦，收緊個肚 ，OK， 尤其是話你細仔第一次啊，電住咁做，真係第一次啊，真係第一次 ，OK， 我未試過，呢世人未試過，即係呢個 live 咁先重要，你係好係一個挑戰嚟嘅 ，OK， 好，就係咁先落 planting 嘅嘛，先啱啦，好，我哋做多2下好唔好 ？OK， 好啦。嗱，似乎咧一啲輕鬆嘅難你唔到啦，我哋開始加啲少少難度，好冇 ？OK， 好，留意啦，將你個右腳咧同左腳嗱一齊咧搭住呢條橡筋先，
係好搭翻 OK 上去啦。OK， 好啦，下面幫我掹住一條先啊。好 ，Evan 試下遞出嚟先。遞出嚟冇啦嘛，梗係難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 ，Evan 留意，我哋個屁股要咁樣用啦，褪一褪後。 OK，有咗呢下咧，我哋褪翻前就夠力送條橡筋出去啊！試下啦，叻仔啦！哇，你好快喎，你好快喎，一講咁樣我，你係咪有請過教練㗎？冇少咁快嘅，點解你咁煩嘅你？嗱，你要明啦，就係 create 呢個 force 出嚟啦，得唔得？係嗱 push 咗啦，後面有 push 咗。我哋嚟多次好唔好？嚟一次嚇好，再嚟個，嗱，踩開少少添啊！好，我哋再嚟個。好嚟啊！係啦，好 ready， 褪個籮柚仔 OK， 鬆，係啦。如果可以蹬直啲咁多，喐緊少少隻手臂，係啦。我要做呢份，呢啲咧係直情係。而家做咩？而家做咩咧？嗱，而家收緊個腹，係咪？同埋個籮柚，收緊個腹係啊，應該要你話我知喎，得唔得？feel 到個腹係咁電啊！係啊！係啦，啱唔啱啊？而家動作啊？可以嘅。咁我哋可以兼顧埋一啲其餘比較容易遺漏咗嘅咩呼吸啦。係啊，係啦，我要聽到係啦，我要呢下嘅呼冇問題。吸咧可唔可以大膽啲啊？我想原則要吹脹個身嘅。係啦，呼，仲有最後望一望先，3、2，我哋做個 transition 好唔好 ？OK， one，OK， 好 put down 先，點樣 transition 咧？好簡單，好 ，Evan 企都係企中間呢個位，我度住呢個位。係，好，係啦，得唔得？好，企，即係中間呢個位，好。係啦 ，OK， 企住啦。好，得，呢隻手攞住幫我，呢隻手幫我攞埋。好啦，因為頭先個姿勢啫，一模一樣。不過咧，留意淨係咁樣上，咁樣落，好似 Good morning 咁樣，Good morning 咁樣。Good morning。嗱，手要直嘅。Good morning。係啦，手直。up。Good morning，跟 all the way up。哇，我都 feel 到你啲電喎。哇，你啲電好勁喎，幾通電喎。嗰啲電好勁。我真係呢世人第一次着住件衫做，即係我都服咗自己舊姜咁做。我驚啲 live 咁突然間瞓低咗嘅，希望唔會。但都要話翻俾大家聽咧嘅，我哋事前係好安全要填咗啲嘢嘅。我 WhatsApp 問咗你嘅，你係啊，OK 嘅。當然啦，即係知道身體狀況啦。幸運地阿媽生得小弟叫健康，50歲仔啦，都仲 OK， 幸運地算好靚喎。好 body fat。嗱，咁樣一路做呢個叫 transition 一個咧，等你延續到咧。你平時做 gym 嘅經驗係點咧？大概咧10秒唔使你又放低㗎啦，係咪？係啊。而家點解成件事咧攞去 continuous 到成分鐘你冇停過？係啊。呢個就係個 point 啊，得唔得 ？No bullshit，come on。個 point 係咩？點解成分鐘冇停到而家咧？嗱，因為點解咧？頭先你做咗一個好闊好難係咪？本身應該要停係咪？係。但係你會即刻 continuous 一個 easy 嘅難度。嗱，呢個就係個 method 啦。我哋唔係淨係單單靠電咁簡單嘅，係個 approach 個 methodology 嘅。Come on， 嚟做多3下，好，做多2下，最後啦，好啦，好未完嘅喎 ，Evan 咧將兩隻腳咧緊如個位置都合埋一齊。好，再嚟 ，OK， 做乜嘢咧？做咩？而家你個人污咗喺下面啦，係咪 ？OK， 今次唔好起身嚟污喺度。OK， 跟住咧 roll，OK， 係啦，你要靚仔少少，即係隻腳微微屈啦，係啦，微屈嘅。好啊，嗱，要話你自己知，上到最高，然後 down 到最低，係啦，上到最高 ，down 到最低，係啦，你 feel 到個 back 啊，用個 back 嘅，咁你初次感受到原來個背肌咧，而家 feel 到多唔多啲？哇！再多啲勁，再多啲啊！再多啲電，勁啊！繼續嗱，播部詞俾阿 Edwin 聽先。你原來咧 run 咗大概10分鐘度。好，good，冇問題。喂，10分鐘嚟㗎，easy。OK，點啊？幸運地都仲頂得順。似乎個樣唔係裝嘅喎，真係攰嘅喎，係嘛？跟住係咪？真係攰，真係攰。好，做多2下咧 ，Edwin，我哋 transition 個手，你而家係咁。最緊要未試過啊！呢世人未試過。好，收埋，咁樣。係啦。好，呢世人未試過，所以唔知道 what to expect。嗱，試下啦，知道你啱啱先落低少少，高階，係啦 ，up down up， 嗱，留意我觸碰嘅地方啦，係啦，利用佢去將件事撈上嚟。嗱，我點解好重個 keyword 你知啦？你要咁個諗法，撈上嚟你諗，哇，開始爆汗，唔係假㗎呢啲係嘛？喂，可以近少少睇下啲汗喎，呢啲反光位嚟，着咗好耐啦。
好呀，最後一下呢 ，OK， ，OK，好啦，擺低佢先，擺翻低，好擺低，好，好啦，行下一步先啊。好，好啦，咁我 make sure 咧，好啊你做嘅地方咧做啱咗之後啦，咁都要做下阿 Aaron 多唔多啲女 fans 咧？女 fans 都要關心啲囉柚靚唔靚咧。 OK 有方法嘅。嗱，而家試下好似高踭鞋咁樣趌高個趌踭鞋 OK， 好，好啦，咁你隻手咧 hold 住喺呢度。 OK，好啦，我哋試下咯喎，留意腳板同腳前掌嗰度。 OK，我哋做一個咧好跪低落，下跪嘅動作啦。即係擺喺上面手係啦係啦。 ，OK，之後咧係啦，跟住記得上翻去咁你注意一路做啦。 ，OK，唯獨試過我日日都 squat 㗎，係啦，個腳踭唔好離地就得啦。腳踭唔好離地，而家離咗地咯，哦唔係，唔好離開綠色嗰嚿嘢，冇錯咯，冇錯啦。好，因為點解咧？做得啱唔啱個分野喺呢度嘅，你要 concentration 喺個腳板同埋個地板。好，你要借個 counter force，OK？好，可以做得 detail 啲啊 Aaron 嗱，見唔見到個點啊 chest 啊？當你 get up 嘅時候，見唔見到呢個位好清晰？但係呢一落好似唔見咗，你睇唔睇到？好似收埋咗。 OK，所以唔好屈埋就係你要唔好屈啦，淨好唔好屈係用個 knees，淨係用 come on work。係啦，當 everything 差唔多，咁你就開始專注下呼吸啦。係啦，因為好多人都唔知背後有一個好 basic 原理，呼吸係我哋嘅 energy 一個 source，係啊，好重要啊，係好多人唔知嘅，以為係食咗幾多嘢就用翻幾多。而其中一個而家 EMS 嘅原理，微電流咧係去到你個 level 咧，係幫你 demand 你嘅 energy from 你嘅糖分嘅。嗱，呢啲係行業秘密，我都話埋俾你聽啦，希望你嘅人要受惠到啦，加油！我哋做多3下。2下，做得一下，嗱，似乎難你唔到咯喎。係，好點啊夾出嚟啦，因為你始終有做開。好，我哋嚟一嚟個位置。好，大家想試記住揾阿 J 啊，每堂五嚿水有走。想投資埋佢盤生意嘅時候啊，開分店啊，直頭揾佢添啊。最緊要佢都揾緊投資者。係，好啦，好 Aaron 接住跪一跪低，下低個位置，跪低，雙膝跪上去。係，OK，好。好啦，嗱，我哋做多樣嘢咯喎，差唔多啦。嗱，將隻腳合埋少少啊，合埋啲兩隻腳，膝頭都係。好，留意啦，後面咧有個波，我想你咧試下坐落去，向後坐。OK，咁坐到係咪？你知啦。坐到啦。好啦，企翻起身先。 OK 第二個，好，今次你隻手咧遞住，好，再坐好冇 OK，好啦，咁簡單係咪？喂，冇咩料到喎。咁你留意一下啦，我要將成個身咧，而家見到嘅成個人改為咁樣斜挨，哇，再上。 OK，嗱，原來就係個分別喺度啦。嗱，唔好喐住，挨斜個身，係斜個身。瞓落去，哇，跟住望鏡，會失衡。再起係，係啦。最終想要點解咧？你要有個波啦，嗱，坐落去，係嗱，屈膝啦，屈膝，屈膝係啦，屈膝，係啦，跟住再起。隻腳咁樣擺得唔得啊？咁樣會好啲啊？唔使，唔使，好大壓力。係咯，唔得，係啦，咁咪跣咗個波出嚟。係啊，好大。好，再嚟。再做。 OK，係啦，再嚟。 OK，好，去到呢個啊，呢個鋪啊，好呢個鋪住係嘛？好，好。應該 feel 邊個位而家係？大腿前面同埋個籮柚要收緊。好，呢個會比較弱啲嘅，因為你個 hip 咧個肌肉唔夠。係咪啊？係啊，睇到嘅。 hip 肌肉唔夠，同埋 flexibility 唔夠啊。係啦。我 flexibility 好渣。我哋做咗2下到啦，因為對你嚟講呢個感覺算係好大㗎啦。好，做多一下啦，掌嘅。嗱，腳震啦，呢度。OK，好，因為我哋撳手落地。好。我老婆，我女叫我做 chicken leg，啊，係。雞腳。OK，好，點啊？我哋起撐一撐翻起先。 OK，好。嗱，我想問你 upper body push up 你做到幾多下嘅 push up 都 OK 嘅，冇問題啊，咁嚟啦。 OK 嘅，睇下即係 push up 啦，睇下點逼法啫，係嘛？咁啊，利用呢兩個 block，我哋做一個 push up 啦。 OK，好啊。哇，OK，咁點啊？push 啊？係啦 ，feel 下個 chest 啦，個電力會大咗少少啦，個 chest 嘅位置啦 ，arms 啦 ，feel 到個手臂咧 ，feel 到嘅，超 feel 到。7，喂，仲要下喂，差唔多，我幫你 count 住，10秒，呢10秒我做3下啫，秒半到1下，秒半到1下。OK，好啦，做埋心啦，OK，
OK，好有找啊。跟住我要示範一個好快嘅動作啦，睇住。平時做 apps 咧，我哋咧先應該見過一啲咁嘅動作係咪？係嗱，我哋留意去到中段咧，拐一拐過嚟，哇！將個身咧睇住啦，明顯向下壓，壓落去，冇問題嘅。所以你要 push knee and 係啦 knee。好，試下。好，咁你用呢個 position。我啲 flexibility 通常好渣。都唔係啊，你幾好。爆溫汗啊！爆汗啦，爆汗啦。啊，嚟，嗱，一 push 啊！係啦，哇，咁樣係嘛？係，你啱啦。但係咧，你要向你嘅左邊 shoulder， 係啦，壓落去，係啦 OK，即係你個膝頭咧，knee 向個左邊膝頭，係啦。如果可以咧，係啦，係啦，因為咧隻腳唔好掂到地啊。我隻腳唔好掂地。唔地嘅，我頭先冇掂地。係就係咁啦。嚟咁。呢個好難做。work。咁你有冇掂地？啱啦 ，feel 多少少啊，再攞多少少電俾你噶啦。加油！唔係講笑啦，表情。加油，做多兩下。好 ，other side，save some energy。Right side。嗱，你做得好靚啊！就係點樣掂地同埋向你個 right shoulder 啦，今次係啦。其實我哋目的係希望壓近少少個目標啫，個目標就係個手個 shoulder 嗰度，你要 in 嗰個位置。位置做幾多下位？加油！我幫你 count 緊，最後嗱做多三下，10秒入面做多3下 ，fair 啦。嚟多下。OK，perfect。好，個個都做嘅平板，即刻落個手踭，做個平板。OK，即刻落個平板。平板做咩？落手踭。OK，即刻落踭。咁之後咧？平板支撐。OK，齋 hold。OK，hold 住。啊，冇人嘅，好嘢。哇！你成身都電喎，喂。係。哇！好勁啊啲電。通晒喎，你大佬。真係好痛。好痛。成身電。好勁啊佢。爆晒汗。哇！你仲要 live 緊添。OK， 已經跌咗落嚟啦。好啦，好，仲點咧？頭先報時啊，10分鐘。你想唔想知而家用咗幾多時間？用咗好似我哋好似時光平衡咁啊，冇喐過咁啊啲時間。你用咗成5分鐘啊！哇，係咪好似冇喐過啊啲時間？喂，頂唔順啊，好直。好，你起身啦。好啦。好，跟住我哋起埋身先，未完啦。OK， 好，起身先。好，出嚟咧。好啦，喂，咁做少少手臂啦，好冇？即係都攰啊嘛。喐下就得啦。俾你。如果停喺度，呢啲電都好勁啊。個肚你想揀，可唔可以做個肚啊？係咪 ？OK，冇問題。好啊，我哋嚟啊。好，因為呢度掂，好住，隻手唔使攞嘅。OK，淨係將個手夾住個波，係啦，個手臂夾住個波，係啦，手臂夾住個波咁啦。係咯 ，OK，好啦，好留意啦，你揸住嘅時候咧，盡量向個肚皮咧嘅後面，即係你個腰骨一個 X 咁樣窩落去，係啦，然後踎低咯喎，踎落去，跟住起翻身 ，OK，再慢慢嚟嘅上嚟嗰下，好落。好，上嚟嗰一下，捲個 spine， 係啦 ，round 個 spine， 係啦，我哋將前面你見到嘅自己 empty 咗先 ，OK，我哋 focus 嘅 intention 喺後面。好 ，come on，所以呢個 axis 嚟 roll up 去 ，round up， 再嚟 round，feel 個心命好冇 ？OK，feel 到個心命啊 ？feel 到，啊，加埋個電好勁啊！唔怕喎，如果唔夠嘅話，我應該有啲秘技俾你喎啊 ！OK， 好，記錯。報時真係唔係講笑啦，最後唔夠1分鐘。OK，我哋用住呢個 rhythm， till the end，get ready，counter， till the end 20分鐘嚟啫。啊，20分鐘㗎咋。OK， 最後㗎啦。好啦，4、3、2，然後將你最感應到嘅位置個段落分段，邊個位你 hold 一 hold 喺嗰度最感應到嘅？而家好攬而家呢個位 hold 住啦。OK， 我會做個 challenge 俾你啦。喺最後呢20秒時間，企呢個姿勢係咪？你係咪最認為最 feel 到嘅？個波跌緊落嚟，執翻。夾住，得唔得？係咪最 feel 到嘅？係最 feel 到套啦。好啦，預備，望住阿 Aaron 個表情啦。Level 9，Level 11。哇 ！Come on， 最後10秒。12，count it。13，14，要叫下先，唔係頂唔順。OK，哇，姐！
哇，掂啊！20分鐘啦，20分鐘啊！點知有個搏底啊！哇，唔係講笑喎，啲汗真係哇！哇，成身爆汗啊！唉，爆汗真係爆汗呢個，唔係講笑。呢個哇，成身啲電流好勁啊！哇，頂得順喎都，犀利先係咁喎。我一世人第一次做呢個嘅微電流健身啊！EMS 第一次，我真係完全我唔知咩感覺。犀利！但我諗緊save 翻第一次嘅 experience， 梗係做翻個 live show 啦。如果你都想感受下嘅時候，係咪真係20分鐘能夠 lose 到1磅嘅脂肪，即係等於 burn 1500嘅卡路里咧？記住嚟揾阿 J， 500蚊一堂有找啊！話你跟你嘅朋友介紹啦，或者當然你想投資埋呢盤生意開分店揾佢啊，揾阿 J。OK， 點啊？而家 OK 嗱，下一步咧，嗱我哋中間會過一過水好冇？跟住一陣間下一個位置，我而家咧等一等，我幫你拆一拆翻佢先。喂，大靚仔喎，你影靚少少可以俾佢影張相我而家到時嚇咁靚仔係咪先？咁靚影張相我喂。肥咗啦已經，之前哇又唔好太瘦，唔喺鏡頭，摸住先係嘛？你唔好影到，係嘛？係啦，點啊？跟住你擺個 pose 啊，擺個 pose， yeah， 哇 OK， 好睇，唔係講笑，OK 啊嚟，好嚟，多謝，好，幫你處理。但係最緊要啊，都要睇翻聽嘅效果點先啦。如果搞完一大輪嘢乜都冇變過，咁啊難搞啦。咁就將呢條片要 delete 咗佢啦。之後咧，而家就會再加20分鐘嘅 infrared sauna 咯喎。係啦，係多謝而家揸緊機啊，阿 William 啊，就係 infrared sauna 嘅供應商啊。係。之後咧，係香港嘅供應商啦，香港亞洲唯一嘅供應商。香港亞洲唯一供應商，哇！真係開心啊！所以大家想做呢盤生意，揾阿 J 啊，可以投資去呢個微電流健身。今日我啱啱試完20分鐘，希望啊話減1磅嘅脂肪，康肥啦。咁應該其他人可能得，我未必得啦，但係起碼會增加肌肉啊又。係可以增肌啦呢樣嘢。好，其實好快嘅，因為你假設下一次咁樣做啦，你成件事係好快着上身啊各樣嘅。好 ，OK， 之後咧就呢個位置啦。咁因為咧，自己入咗去先。好，係啦，喺呢個位置拉門。冇啲飲水㗎？有嘅，我哋會攞杯。喂，有水飲嘅。OK， 好，再入嚟呢個 infrared 嘅 sauna。係啦，好，你坐咗一陣，我攞水。得。喂，William，你介紹下我呢個 infrared sauna 點樣樣啊？不如你講啦，你都有聲音啊嘛，係嘛？你 infrared sauna 咧就同傳統嘅 sauna 咧就好大分別嘅。傳統嘅 sauna 咧就譬如個空間起碼50-60度啦，而家你入邊個空間咧，你見到咧34係啦，都係34度嘅啫。但係嗰個效果同埋嗰個，因為嗰個唔同嘅之處咧，係兩支燈嗰個能量透入個身體嗰度。係，咁我點坐啊？就咁坐呢度。係啦，就咁坐一笪喺度，挨住好舒服咁樣 relax 咁就得㗎啦。剝衫點就係啦，就唔使剝衫做嘅。咁我唔明啊，點解要 infrared sauna 咧？關嗰個運動咩事啊？點解要做 infrared sauna？喂，我啱啱翻嚟啦。喂，點啊？講到邊啊？講到就係點解要做呢 infrared sauna 啦？點解運動完20分鐘喐完，點解要 infrared sauna 有咩效用咧？嗱，因為咧，大家咧運動咧就唔使講噶啦。今時今日咧，普通人都好似將自己嘅能力推到好似比賽咁嘅，推到極限。咁往往咧呢個對比就話，大家欠缺咗休息啊。休息即係修復。咁個對比越嚟越遠咧，咁個問題就話，當你恢復唔到，聽日再做，咁呢一個無限輪迴咧，我哋好多時都收唔少嘅。發炎啊、痛啊，其實好多時就係話喺個校對上咧個比例，大家係忽略咗。咁而 infrared sauna 就係做到一個咁嘅校對。因為咁你可能問，喂，點解我唔直接針去嗰啲會所嘅蒸氣得唔得啊？嗱，要同一個時間咧做到一個滲透啊。嗱，我哋可能如果大家有啲生物背景啊、物理背景咧，滲透，我哋有個滲透壓。係。咁而 infrared sauna 而家咧，你喺背脊咧，佢後面咧約莫打入你個身咧，約莫8 mm 度，前面呢個5 mm。咁呢個就話滲透咧，而係講緊普通傳統嘅蒸氣咧做唔到啦。咁簡單啲，我要滲透就要快啊嘛。快無創嘅 no downtime。咁你成件事就話好短時間啦，你應該坐多陣，你就會覺得有啲攰，有啲放軟。而係講緊好多人都做唔到呢個真係放軟都唔係咁容易喎，香港人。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係要做到呢個極致。咁呢個 infrared sauna 咧，香港
我哋係幾 power off 嘅，因為我哋唔係香港唯一一部，但係我哋同時間有齊晒成個 infrared 要嘅我哋嘅規格都有晒喺一個 store 入面所以其實大家可以有個畫面就話我哋只會睇到呢個 future 喺咁嘅市道都好啦，會越嚟越多呢類型咧嘅 business 會出現咗嘅。係啦，咁即係呢一樣嘢係比較同 Edwin， 我想問你有冇聽過類似咁噶？都冇啦，係咪？嗱，大致上係咁。咁呢次我都係第一，呢細仔啊，50歲仔啊，第一次做呢個嘅微電流健身啊，同埋要加埋呢個 infrared sauna 嘅時候咧，就希望就將呢個脂肪降低，肌肉就提升，等陣睇下嗰個減壓啦。又減壓，又睇下嗰個嘅最終結果係點樣樣。而家就喺度要焗幾耐？要焗20分鐘㗎係嘛？係啦，冇錯啦，大概就20分鐘度。好，焗20分鐘到，而家個溫度咧就講緊大概34度到啦。喂，咁阿 J， 趁我喺度焗緊，我唔講咁太多嘢咯，就反而你講下咯，係嘛？好啊，不如你解釋下你點解當初做呢盤生意啊？又或者你嚟緊發展嘅理念啊？你希望幫到人啲咩嘢？發展理念係點啊？好，因為其實喺剛好喺2019啊 Covid 之後咧，其實我喺健身嗰個行業咧都超過20年，當中有5年時間都係管理層嚟嘅。咁但係正好一個行業一個大轉變啦。你望 camera， 你望佢。哦 ，OK， 大轉變啦。咁而家我哋好多自己嘅曾經做過教練嘅，其實都係有少少叫做懷才不遇，咁都好想話幫人，第二另一個途徑去幫人。咁譬如而家我哋做緊嘅呢個 business 咧，係正正係未完全開發晒嘅。咁我覺得係如果你自己都有去做開有班客喺身嘅，咁其實我覺得呢一點係正正一個幾好嘅切入位。同埋最緊要就係唔係停留喺以前教你做用器械各樣，其實都可以，大家可以試下擁抱一個新嘅科技咧。咁前提係都要過去呢段時間不斷進修啦。如果唔係你冇進修嘅，咁呢啲我就即係幫你唔到啦，唔可以慢慢去教你。咁但係呢樣嘢絕對唔係一個 trend 嚟嘅唔係話近期興嘅 trend 其實係一個好耐好遠遠嘅一個科技嚟嘅咁所以就呢個係其中一樣啦。係，咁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科技點解能夠20分鐘就可以消耗聲稱啦1磅嘅卡路里等於1磅嘅脂肪等於3500嘅卡路里喎，即係20分鐘嘅時間就4倍嘅運動量啊嘛，4倍嘅效能，點解能夠去做到嘅？用呢個 EMS 或者微電流。嗱，呢個就要講翻咧。即係有一啲位置咧，未必可能涵蓋晒咧。咁可能大家咧聽到咧唔好如果要打要鬧咧，唔好咁大力啦，細力少少啦。不過咧，我哋以翻咧最簡單就話我哋嗰磅脂肪咧，其實真真正正入面咧，我哋要消耗嘅時候咧，就話我哋係咪將個人嘅狀態咧，直接去 demand 你嘅 energy， 咁其中一樣嘢咧，你要同你個神經系統有關啦。咁個神經系統就話我哋一個叫做交感神經。咁我哋拎部車或者都聽過有啲意外咧，聽過有啲媽媽係無啦啦抬起部車救翻個細路都有嘅。咁呢啲我哋可唔可以去到呢個狀態咧？咁我相信將呢個 picture 擺喺而家呢個運動咧，係完美好極致咁呈現出嚟。咁你話係咪我哋普通拎個重量咧唔得咧？唔係唔得。咁但係呢個方法喺現時我班客咧，全部都係好 work 嘅。咁呢個就最實嘅實例嚟嘅。最實。好，咁嚟緊你嘅發展願景點啊？諗住。咁我你介紹你而家呢一度先，你而家嘅位置喺邊度啊？喺上環邊度啊？如果大家係離開上環咧，咁其實係喺上環 B 出口正上方。咁點解有正上方咧？真係行過嚟計過嘅，10秒唔使。咁係 B 出口上環正上方龍記大廈。咁唔使接你唔係啦。咁大家可以就直接上嚟就揾到我啦呢度。咁如果你嚟呢度咧，通常每一個 hour 入面咧個 booking 都係一個客嘅啫。OK， 除非你係識嘅，譬如 Edwin， 下次你同阿波定係同邊個咁係識嘅，咁可以同時間2 pair 咁一齊嚟都得。通常係一個 hour 就一個。係啦，一個 hour 一個。係啦，咁我哋係 welcome 嘅。咁明白。好，咁所以咧，但係嚟緊咧發展嘅願景咧，諗住點做啊？發展願景啦，咁我希望譬如即係多啲去包括
其中阿 Edwin 咁啦，咁我藉住一個聯繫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將呢一個業務去擴充去啦，咁當然我哋嘅條件咧要 align 到我哋嘅形象嘅，咁所以就起碼好似你咁啦，咁朝住呢個方向揾相關嘅人，即係想好似我咁 move forward 嘅係嘛？你好似點啊？積極啲嘅希望。喂，4點鐘起身係嘛？5點啊係嘛？頂唔順嘅啫呢個，唔可以持續咁樣。咁樣咯，係啦。即係咁嚟緊嘅時候咧，都希望咁當然你覺得即係呢個服務好嘅，咁陣間就磅一磅下，又睇下係咪真係冇咁啲脂肪同埋增加咗肌肉啦。咁啊，記住幫襯阿 J 啦，就500蚊，我有找路一次咯，係咪？都好抵啊！甚至乎你中意嘅話，可以買啲 program 啦，咁啊即係就預先定買成個 program 咁，梗係更加長遠會更加健康啲。同埋想投資呢盤生意嘅時候揾阿 J 傾傾啦，可以開好多鋪嘅時候，咁當然係優先租個鋪啦，希望啦。歡迎。好，咁我仲繼續焗落嚟，係咪？要焗多陣我都要。做幾耐？要焗多15分鐘到啦，大約。要焗多15分鐘。咁你依家你可以講下你自己，譬如你焗緊嘅桑拿嗰個感受，你同傳統啊有冇試過傳統嘅？唔係傳統桑拿熱好多。呢個桑拿因為係因 infrared 啊嘛，咁所以就好針對而家個背脊位置啦，同埋喺前面。你覺唔覺得熱咧？或者有啲能量係透入咗你個身體裏邊，你又覺得個感覺係覺得係舒服啦？仲有好簡單嚟講，我哋做呢個桑拿咧，其實係冇乜限制嘅。譬如你睇電話啊、聽歌啊、睇書啊，完全係冇一個限制咯。同係啊，個好大分別，可能你又會除晒衫。大家好啊！眨眼就20分鐘啦，瞓咗覺咁滯。咁啊，啱啱個電話 overheat 咗，停一陣間。而家就 infrared sauna 嘅時候，William 介紹下，點解咪20分鐘？嗱，我哋呢個德國 B Intense 你見入邊依家個空間咧，都係大概就34度啦。阿 Edwin 覺得好舒服啊，好有睡意啊。其實係點解咧？B Intense 呢個叫做全頻外線。全頻外線係解釋係點樣咧？就係包括遠嘅紅外線、中嘅紅外線同埋近嘅紅外線。你所個感受有嗰個睡意咧，就係嗰個近紅外線令到你嘅細胞咧分泌緊一個褪黑激素出嚟。所以你個有一個睡意嘅意欲。我哋亦都有啲口水嘅 test 咧，我幫你揸機啦，望影下你先，就可以 test 到你有冇嗰個褪黑激素個分泌嘅。呢個就係我哋得個 B Intense 嗰個功效啦，同傳統啊或者出邊嗰啲紅外線係有呢個分別喺處咯。係講多次最大分別係咩話？個功效係我跟唔切。全頻紅外線咧就遠嘅紅外線啦，中嘅紅外線同埋近嘅紅外線，尤其是嗰個近嘅紅外線咧，就會幫你細胞分泌一個叫褪黑激素，令到可以中和個自由基，同埋可以抗氧化。所以咧，阿 Edwin 咧都有啲意欲係有嗰啲睡意喺處咧，亦都有啲口水嘅 test 咧，就可以 test 到你個褪黑激素個變化同埋個分泌個數量咯。好，係咪而家去 test 㗎啦？係啊，好，跟你出嚟啦。哇，瞓咗覺啊，入邊。好啦，而家出翻嚟啦，眨下眼20分鐘啦。上網啦，而家上網先。企定先啊！使唔使攞支咪先？攞支咪先，俾翻。藍色嘅喎。OK 好。OK。嗱，瞓醒叉夠電啦，睇下個成績點樣啦。先啊，睇先啊 ，make sure 而家係收到先。等陣先，即係藍色㗎，係咯，係咪收唔收到聲音先？睇先啊，make sure 而家係收到先。得 ，OK，收到聲音得啦。好，左腳企 cover 好少少，呢個前列係 OK， 好 OK 玩，拎高少少啊。cover 多少少中間嘅位，係啦，包入啲。perfect， 點啊？得啦 ，OK 噶啦，好過嚟啦。啊 ，OK， 睇下啦。咁啊，借翻你啲 personal information 先啦。恭喜你！係點啊？而家得啦。好 ，Harry，可唔可以嗱
俾人睇唔睇得㗎？係咪好嘢嚟㗎？等陣先。好，姐有點啊？嗱，大概時間喺5:09，而家6:39，你個體重冇變到，咁即係好定唔好咧？唔好失望住，我哋睇下有冇啲咩喐先。嗱，下面呢個咧係你嘅肌肉嚟嘅，係有個0.2嘅向上啊。by kilo 換翻個磅數，你計數快啲，大概幾多度啊？0.2嘅時候 by kilo 1 kilo 等於2.2磅啊嘛。係啦，2.2磅即係個0.2嘅，即係多咗差唔多半磅啦。你當半磅嘅肌肉啦。咁跟住最主要係咩咧？你 lose 咗，有咁誇張啊？有冇可能啊？8.4跌到8.1，冇咗0.3 kg， 即係冇咗大概0.7磅。係啦，乘2點幾，即係0.7磅啦，接近1磅啦，接近1磅啦，叫做呢個就係咁誇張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啦。如果以百分比咧，短短20分鐘一喐，就由11.2% 跌到0.4%，跌咗0.4%，係啦。咁呢個代謝啦，呢個啦係個，上面有個 BMI 嗰個咩係咪？唔係 BMR 咧，我哋就係最指標嘅。BMI 咧就係婆婆排街症先會睇嘅啫。好，明白。我哋會睇呢一啲 BMR，OK。BMR 最 update 啦。即係咩意思？係咩叫 BMR？呢個代謝能力，呢個代謝能力有幾高？咁我哋新陳代謝算快嘅，咁本身係我哋唔係佔晒全部嘅，你本身自己有運動開啦，唔錯嘅。咁嗱，整體個報告87分。咁如果喺一次咁樣嘅 before after 咧，咁成件事好 positive 啊，係滿意嘅啊。解釋下點解咧？點解咩意思？87分咩叫做滿意？咩叫唔滿意咧？我哋主要睇頭先講先睇嗰啲數據咧，就話我哋個身體究竟受唔受惠到呢個反應咧？有啲人可能出嚟結果係相反嘅，有個反差嘅，脂肪又變咗落唔低。咁呢個都係關乎 EMS 微電流同埋後續有個咩咧？個 infrasona。咁 infrasona 問翻你頭先你瞓唔瞓到休唔休息到啊？好眼瞓。嗱，呢個就係講緊咧，即刻瞓着。Edwin 咧，你個運動咧就喺呢一度嘅時候咧，但係好多時咧，你今日做到人哋做唔到嘅嘢，人哋去休息，人哋係講緊係呢個位置嘅，你係做到咧係1:1，咁呢個狀態咧先係做到話咁強嘅，咁強大，因為頭先你唔係真係單單瞓覺嘅喎。影近啲再望望先嚇，所以就見到嗱呢度就87個 point。我睇到呢個咩？下面再解釋下面嘅數字係點樣話？咩1811卡路里啊？呢咩意思啊？嗱，咁 Edwin 咧，嗱成績靚嘅唔介意分享下啦。嗱，係咩意思咧？呢一面嘅數啦，一路數落去都係你而家嘅 current 嘅。嗱，呢個括弧號咧就話你應該唔好多或者少。咁呢個範圍就話按自己去比較嘅。咁而家你111咁。已經喺晒個範圍有多㗎啦，喺中間偏右嘅，即係換句話說，你個新陳代謝快，成日新陳代謝快，我哋貼地啲去理解新陳代謝，就話而家我哋3個坐低食飯，咁我哋2個咧要舉手，唔好意思，走先啦，我哋其實趕住翻去海濱長廊去跑步，去減翻嗰餐，但係 Edwin 咧就拗爆頭，因為點解咧？你新陳代謝高嘅人咧係唔會需要。我甚至乎可以坐低飲多杯酒都仲得，呢個新陳代謝高理解嘅意思得唔得？大家去理解生活化去理解件事。咁所以你嚟計咧，你係高嘅，甚至乎頭先係推高咗嘅。高點樣睇到高啊？1811卡路里。你見到咧1880咧，係左同右呢個少呢個多係咪？係啊，係啦。咁呢個數大數嚟嘅，大數嗰邊就屬於高新陳代謝率啦。係啦，咁你而家1811你就屬於係1880附近啦。咁所以屬於為之叫高嘅。咁我哋易啲理解咧，就係頭先睇嗰個 chart 啦，就會見到啦。係呢一個啦。係。咁你睇得到啦，你係唔差你個代謝。咁當然啦，有咁嘅代謝背後有啲咩咧？關鍵肌肉。你個肌肉咧係多啊，你睇睇有幾多咧？有幾多啦？嗱，因為呢一度啦，嗱，如果以中間叫 normal 啦，係，咁你而家中間 normal 咁計咧，係
你係屬於咧係爆棚噶啦。 over 嘅，係啦， 37.9係啦喎。肌肉我哋唔會 over，唔會嫌多噶嘛，肌肉唔會嫌多。咁所以你係有咁嘅條件，代謝就會高啲啦。咁脂肪咧，你好少嘅8.1啫8.1， 8.1啦，係肌肉啦。咁呢個組合咧，希望你可以維持到未來5年、10年都係咁啦。唉，未來希望啦，未來100年啦，係啦得唔得？醫學昌明啊，而家。主要係咁啦。咁你今日你就會見到個1個鐘入面咧個對比啦。好，總結個 result 啦，呢個就係總結個 result 啦。係咁，即係點啊？個 result 就係今日啦，一出一入個訓練啦，體重淨體重冇變。但我哋成日都係講噶啦，我哋唔提倡咧追求個體重輕。咁譬如你呢個好例子做咗出嚟，係要嗰個咩肌肉 muscle 多，係啦 ，fat 少嘛。你而家 exactly 做咗，你可以咁講，你好接近教科書嘅例子啦。哇，好接近，未係？好接近。呢個 OK make my day happy， 即係我成日都話 Edwin 近況點啊？即係講笑咁講，都講真㗎啦。我係 physically well， 但係 financially terrible。你知最近成日蝕本啊嘛，但係起碼遠遠好過係叫做 financially well，physically terrible。所以咧健康好重要啊，健康先至係無限嘅財富啊嘛，揾得翻嚟㗎啦。好過好多嘅，好過 general 㗎啦你。哦，好，所以咧咁所以今日嘅結果咁總結一下就總之，如果大家想真係增大個 body 嘅 muscle， 減少個 body fat， 咁啊能夠慳啲時間20分鐘嘅運動，咁當然啦，有阿 J 嘅時候教導你點樣去做法啦，能夠 burn 多4倍嘅運動量嘅時候就分分鐘咧就可以20分鐘就 burn 你嘅1磅嘅脂肪，我就啱啱 burn 咗0.7，我 burn 咗0.7，咁啊呢個嘅 muscle 咧啱啱睇部機好似多咗半磅嘅 muscle 咁啦，好似你感覺有，咁啊之後就但係 body fat 就 burn 咗0.7，咁另外就所以就當然再加20分鐘嗰個 infrared 嘅時候咧，就係咪就冇錯，成個身體就點樣 calm down 我哋叫 extra burn 啊，係 after burn 啊 ，extra 嘅 after burn， 咁就當然啦，可以揾阿 J 啦。每堂嘅時候好似啱啱經歷一下嘅時候，喂5嚿水好平喎，真係。 5嚿水係因為真係你正常朋友即係冇 make sense 咗，即係覺得我啱啱我坐喺度嘅時候，稍微計個數，5嚿水做幾多個客先揾錢，即係唔係好 make sense，係完全一個優惠價。我話你緊嘅 fans，OK， 因為喺上環地鐵樓上冇可能你係咯，冇可能咁嘅價咯。我諗下唔係好 make sense，成粒鐘喎。咁所以咧係你緊嘅 fans 咧，雲 fans 啦，同阿 J 講啦，同埋當然啦，你中意呢盤生意嘅時候，揾埋佢投資嘅，一齊合夥嘅，開多啲分店嘅，開3000間分店嘅時候，希望當中300間租我嘅鋪啦。咁啊咁就記住又揾阿 J 或者揾我啦，好嘛？仲有咩好講完咯 OK 啦，掂晒咯。咁好啦，咁有啲最後呼籲大家啲咩啊？有冇啲最後呼籲？咁啊，咁我 Edwin 講晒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就與其了解，不如體驗咯，直接體驗咯。我覺得嗰日我見阿 J 嘅時候講咁多嘥氣啦，親身嚟一次體驗你即係講咁多你 feel 唔到嘅。你講點樣電流啊？你點樣出汗啊？爆汗啊？點樣去增加呢個嘅 muscle 啊？減低呢個 body fat 冇用。總之係經歷過一次嘅時候咧，咁啊真係我係你嘅體驗最實際。我而家成為你嘅。